嗱，嚟到嘅時候咧，其實地方好夠大，但係本人覺得，因為我哋碌去咧就要行側門啊，我真係要走後門，前門都唔得啊，後門唔得，我哋走側門啊，係咪惡啲咧？第一佢門冇門鐘，所以要好有耐性咁啦，各，但係佢聽唔到嘅，因為做生意，所以咧要打俾你朋友，叫啲人開門先得。咁我覺得呢一個缺陷，一個唔得完美。而家我哋食緊呢個老細，呢個大哥大大咧，因為我要俾咗啲嘢佢，俾咩嘢唔好講啦，啲需要用嘅嘢啦，總之下阿老細好耐冇見佢一排，難得佢喺屋企遠道跋涉轉3次巴士啊嘛過嚟，因為我係住附近。因為而家你知佢係走嗰度佢就飯啫。嗱，上邊呢就係佢嗰個裝飾啦。嗱，我話咁要賴過算啦，因為呢度有其他人食嘢，所以唔方便影埋其他人。OK。嗰個醬點乜今日呢度嗱，呢度有個春卷，跟住有個醬。咁而家我哋就喺度又係 Happy Hour 嚟，所以平啲。咁所以我哋就你冇你叫 Happy Hour 先，我就諗住 Happy Hour 連埋晚餐㗎啦，然之後就開翻屋企嚇。嗱，呢個環境就唔錯，但係佢個門就唔方便啦，所以記得大家要入嚟前咧，先有人揾人上嚟前門入咗嚟叫人開門啦。所以呢個一個遺憾啊！呢度我後邊啦，後邊趁而家冇乜人咧，冇乜人咧，我影嗰啲位先啦。OK，呢個廚房師傅啦。好啦，係咁先。好啦，而家錄音咧就試緊一個無線收音咪，佢係而家整咗出嚟㗎啦。阿老細，你講兩句聽下。大家好，今日咧又約咗羅省嘅曾志偉嚟下午酒。又係一個對酒當歌，人生幾何。咁睇下到我哋飲到幾時累低咁先翻寫。有耐。OK，好，係咁先。好啦，而家繼續錄緊音啦。呢杯嘢攞先。錄緊音啦，一陣間。而家成錄緊，當我翻去再剪接。一陣間你問我，聽你講話你戒咗酒喎，咁我話係啊，飲完就戒啦。我都估你講咧，我都估你咁講噶啦。因為你又話戒，抵唔抵打？跟住就話係啊，俾翻個咪你先，使唔使俾翻？唔使，你快錢你最尾先俾我啦。而家話你咪照嘗試咯。因為我想試下佢可以用電用幾耐啊嘛。我知呢個係新電嘅，新嘅啱啊，我啱除啫嘛。OK，我都話全價啲人話俾我知，我咪又去買咯。一趁係手指公關稅前啊嘛。我買咗慳咗好多嗰陣時就，因為起碼個稅之前佢有乜嘢抽，佢開頭話收145%，佢訂你又乜嘢冇噶啦嘛。而家啲起碼起晒啦。而家呢個嘢咪你喺呢邊有賣仲好，都成49.99未計稅。個咪係啊，呢套咯，呢套咪啊，你而家講呢套嘢啊。呢套係啊，呢成49.99，即係5萬蚊美金啦，5萬蚊美金即係要加稅。稅緊要加啦，係郵費唔使咯。差唔多60蚊啦，如果加埋稅就400幾蚊港紙咯。好叻，咁你而家呢啲又唔係名牌子，又係嗰啲唔知咩貨嗰啲咧。如果你有牌子嗰啲又唔係咁樣價錢㗎啦。嗱，反而而家呢個用頸箍呢個咧，而家手機箍住呢個咧就平。而家我打橫啦，影一次靚仔啲，大家見唔見到？呢條繩動下添，係啦。哇！而家好多啦，打橫啲字可以放大隻少少。而家頭先叫咗1個2個，第3個我哋冇叫，因為呢個同呢個同價錢，所以我哋唔叫，而我哋叫下邊嗰個。大家見到未？呢個15蚊一個，呢個係普通，呢15蚊。Only for El Monte， 呢就可以叫上呢個喎，可以當係主食。有咖喱飯，
我而家都要打橫，你幫我打橫先得。我呢個係午餐特價，呢一個係個正常嘅 menu，大家見唔見到？好快買過啦，因為唔想阻住阿大食嘢。好啦，我係咁先。呢個咧係第一回合攞個大嘅 picture 個啤，咁試下睇點樣。係咯，最緊要有得食就快食，趁熱食。你唔食我影，千祈唔好影響大家食肉。唔係就為咗我哋唔係為咗乜嘢嘅，我哋冇收錢嘅大佬，純粹係個人分享嘅咋，可以多啲。嗱，啱啱對家同我講話呢一個好食，咁我陣攞嚟試下先，等我睇下有咩感覺。好啦，嚟咗個辣蝦卷，大家見唔見到？可能要打橫好睇啲。呢個咧拎走嘅，見到未？各有網友們，有一樣嘢咧，我後尾先諗起，一般日本餐咧，佢應該俾兩個細碟去食嘢嘅，而呢度又冇，由頭尾都冇。我唔知呢度係咪因為就翻我城市嗰樣食嘢方法，但係我會發覺係不情唔合情理，即係好似硬係唔係純日本餐。嗱，但個地方咧絕對方便碌嘅。頭先對朋友佢都去咗，佢方便都好舒服，好正。咁呢樣係應該要讚嘅。但係門冇門鐘，敲門冇人聽到，甚至要打嚟叫開門。咁我覺得呢樣第一失策，第二就係佢冇個細碟俾我，第二個失策。嗱，唔等於其他嘢唔好啊，食嘢味道唔錯 ，OK，Happy Hour，OK，記住 OK 唔等於話超抵，但係始終都係日本餐係比較貴少少嘅，呢個大家要承認。好，係咁先。今日有個好老友，呢個咩飯啊？羅省壽板曾志偉，喲！羅省壽板曾志偉係呢一位啦，呢個靚仔大哥，一係俾你換過嚟。好，因為我又整埋，哎呀，板飯嘢個底板啊嘛 ，Hello， 我點咩啊？老細有咩玩我咧？今日咧就同你對酒當歌，人生幾何咁順便嘿呀又玩過，做咩又要戒酒又約我飲下午酒咧？飲完就戒啦嚇！飲完就走啦，仲要戒？我係戒咗，係戒少飲啫，唔係全部戒晒。原來咁，點解咁問咧？自從上次有一次佢戒酒，跟住佢影俾我睇，佢又飲酒飲紅酒，咁我屌你又戒酒狂，因為人哋有一個嘅義務嘅義賣定乜嘢表演，所以佢先飲下酒贊助，好事。咁跟住我就冇嘢講啦，因為好事唔應該做嘅，能力做到就一定要做。所以我都話，咁我即刻無言感激，係無言即係話咧，係唔知點樣再點佢去贊助啲咁嘅需要嘅人士、弱勢社群。過獎，10零20蚊捐助一個機構嘅話，得餐有落得餐食，當然佢都唔俾你錢啦，冇乜所謂。OK，咁今日咧就係少少做呢個本身嘅功能啫。好，如果有邊度踢過聯絡咧，你經好唔該曬，未必係㗎，唔知啦。呢個就係佢哋講嘅所謂叫
本店嘅signature嘅4磅嘅麵。開頭咧我就話淨係麵湯4磅啫，點可能係唔包埋個碗咧？當佢問完之後話真係包埋個碗嘅，咁即係話咧我係講冇錯。咁呢餐咧咁佢就輸得口心可服啦，唔到佢唔贊助我呢餐，我哋呢班嘅好啦，唔係呢班叫屬於叫做咩？弱勢社群啦，終於諗到個名啦。OK，好啦，等我影下先嚇，啲靚嘢啦。多謝乜都噏贊助我哋呢位弱勢社群食碗總數有4磅嘅肉，不過係包埋個碗。你估個碗有冇磅半咧？定1磅咧？我諗有啦，因為呢啲瓷器嚟㗎嘛，係咯。瓷膠啊！你聽到似膠嘅喎。瓷膠啊，硬膠啊。硬膠即係瓷都唔係。呢咁啊都好啲，即係證明瓷器應該硬過膠，重過膠。咁即係呢個係一個硬膠嘅碗，但有4磅，咁即係話 OK 嘅。咁不過呢個就唔算係 Happy Hour，係算係佢哋嘅公司嘅招牌貨。所以食完咧就當晚餐㗎啦。而家我準備食啦，大家唔好阻我，我冇阻大家。好，係咁先。各位，呢度有3塊呢啲肉，見到未？口感如何？呢麵啱未食過？等我一食完之後，我介紹大家呢啲麵點樣食，好唔好食？好啦，而家我校翻正先，睇下可唔可以影埋自己先。而家我試下食，睇下好啲麵得唔得？啲麵，但呢啲麵唔似拉麵喎，係嘛？好啦，各位，你明啦，拉麵有幾明？佢寫咗啦，呢啲麵唔似啦，佢形都唔似。麵條煙韌，個湯咧。咁咪好咯，易咬。不過日本呢一般都重口味嘅，所以就呢個冇乜溝味。OK，啲麵好煙韌，但係形狀又唔似日本真正拉麵嘅樣。可能係我哋見識少，唔係我啊見識少，可能係都係日本拉麵其中一種。好啦，咁係咁先。啲肉品明哥就話啲麵都唔係見到好腍，咁一個好處一炆到夠腍。OK，而家我哋再繼續食啦，一樣啦，大家唔好阻我啦，我等慢慢嘆先。OK，係咁先，拜拜。各位，其實去方便咧都好方便，碌得去冇問題。嗱，見到未？我喺方便地方影出嚟嘅。條路好闊 ，OK 嘅，所以大家放心嚟啦。呢度係就去方便之前嘅地方，都闊落，大家見到未？OK，係咁先。好，呢個係後間嘅長話短説。頭先嗰個日本餐咧，因為我哋未走，咁但係當我走嘅時候咧，另外有第二個缺點就係、喺入邊要開出，然之後要揾佢啲職員咧喺出邊嘅側門咧再開把鎖先開到門。咁嘅情況咧，就我本人會發覺有啲危險性。當有火警或者地震，咁啲轆或者用一啲 walker 嘅人士點樣第一時間離開現場咧？呢一個係我走嗰陣時先發現到嘅，所以而家我唯有就要錄段音俾大家嘅朋友知道下入邊同埋去佢哋嘅方便地方係絕對方便，但係最尾呢一個就係話我遺憾就係出去有時我本人覺得唔係咁安全。OK，咁大家再諗下啦，你哋想唔想去食就由你哋自己決定。好。
唔該晒你，拜拜。